其實應該係講翻係2012年滬水言志去開始舉辦一個個人展覽啦，喺日本嗰度，跟住吸引到好多媒體去採訪，咁本身就係喺日本入邊 hit 先嘅。佢同一般人覺得整玻璃飾物嗰個方法係好唔同，佢哋唔係用吹嘅，佢哋係其實用一個叫做燈弓嘅製作方法去做啦。咁佢哋有一支火槍set 喺張台度，然後咧就左手揸住支玻璃棒，跟住右手就可能係開始拎住唔同材料，譬如係一啲 opal 啊或者金銀嗰啲去加入個玻璃度。最多藝術家用嘅咧就係一啲好微細嘅氣泡，喺呢個陽光嘅照射下咧，變咗一個好似星星咁樣嘅效果出嚟。其實我哋擺出嚟嘅話，大概有60到80個作品嘅，但係佢每一粒入邊嗰個，譬如銀河個線條啊，成個作品出嚟個效果都一定唔同咯。當你拎住個作品叫師傅再做翻一模一樣嘅話，佢係做唔出嚟嘅。最平可能900幾蚊啦，去到最貴你話，即係真係要揾滬水言志嘅作品，想揾佢彩色，而且係真係好靚好靚嗰啲，去到幾萬蚊我哋都會有。普通戴住可能做嘢撞到台啊、撞到門呢啲，其實對佢唔會有咩損傷嘅。玻璃佢本身可以濕水，戴住佢沖涼都冇問題嘅。骨灰或者係一啲毛髮去加入個宇宙玻璃球入邊嘅。咁當呢啲骨灰或者毛髮加咗入宇宙玻璃球入邊，其實佢都會出現一啲銀點嘅效果喺個玻璃球度。個客人會即係過嚟先睇咗佢想做啲乜嘢嘅款式啦，咁然後就由客人提供嗰啲骨灰或者毛髮俾我哋，然後我哋再去寄俾個藝術家去再加工咁樣。